第一層呢，我哋就要先拎出一條10cm 嘅扭扭棒，將佢對接，分開兩隻腳，然後再將兩隻腳向中心屈一屈，擰一擰，形成咗一個類似心形嘅形狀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輕輕咁樣拼一拼埋啦，個底部嗰度都再擰一擰實，咁樣呢就會更加似一個心形嘅。咁第一層我哋就準備3塊，第二層呢，我哋就需要準備一條15cm 嘅扭扭棒同埋2條10cm 嘅扭扭棒。首先我哋要將10cm 嘅扭扭棒對接，將佢哋分開少少嘅腳交叉咁樣掛喺15cm 嘅扭扭棒嘅中間，輕輕咁扭一扭實佢哋，整理一個形狀，保持2條扭扭棒佢哋係可以平衡嘅，每一隻腳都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將最長嘅嗰2條扭扭棒嘅腳呢扭落嚟啦，攞其中一條最長嘅嗰隻腳去將其他嘅腳綁實，輕輕調整形狀，令到佢屈得更加自然嘅。呢一層我哋要準備4塊，第3層嘅花瓣同前面嘅一樣啦，我哋都係準備一條15cm 嘅扭扭棒同埋3條10cm 嘅扭扭棒，將10cm 嘅扭扭棒對接，然後呢，就將3條10cm 嘅扭扭棒呢順次序平均咁樣掛喺15cm 嘅扭扭棒上面擰實。咁記住啦，我哋每一條嘅扭扭棒呢，嗰2隻腳嘅分佈呢，都係要平均咁樣掛喺嗰個嘅15cm 嘅扭扭棒上面，令到佢哋係平均平衡咁樣分佈嘅。擰實好3條嘅扭扭棒之後呢，咁我哋都係調整形狀啦，輕輕咁將2隻腳長嘅腳呢屈落嚟啦，調整一下花瓣啦。咁我哋留意翻呢，就將每一條嘅扭扭棒，即係15cm嘅扭扭棒呢，輕輕咁樣變成一個錯落嘅一條高啲，一條低啲，然後我哋揸實翻下面嘅2隻腳啦，將其中一隻長腳呢，咁啊屈出嚟。調整翻每一條嘅扭扭棒嘅嗰個嘅位置啦，咁令到佢哋係均勻咁樣去分佈喺個花瓣嗰度嘅，唔可以太疏，亦都唔可以太緊。調整好咗花瓣嘅闊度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調整翻佢嘅弧度啦。輕輕咁撳住嗰個長框啦，咁將佢哋嘅花瓣嘅尖端嗰度呢，就輕輕屈，將多餘嘅部分剪咗去。如果呢冇製作嘅過程裏面呢，冇呢個多餘嘅部分呢，咁就唔需要進行呢個步驟嘅。咁我哋呢一層啦，咁就需要係5塊嘅花瓣嘅。好，我哋去到最後一層啦。咁呢一層呢，我哋就需要一條20cm 嘅扭扭棒同埋4條15cm 嘅扭扭棒，同頭先嘅動作一樣，都係將每一條嘅10cm 嘅扭扭棒對接掛喺20cm 嘅扭扭棒上面啦。咁都係平均咁分佈4條嘅扭扭棒嘅每一隻腳。咁呢個係我哋嘅花瓣嘅闊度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記住要平均咁去處理啦。咁個做法同頭先嘅有少少唔同，咁我哋喺屈落2隻腳之後呢，咁我哋可以將每一條嘅扭扭棒都係一上一下，一上一下咁樣平均咁分翻開，然後我哋就將佢哋嘅腳捆埋一齊啦，將多餘嘅部分就剪咗去啦，我哋留翻一條長嘅框，咁方便我哋等陣之後嘅操作就可以嘅啦。咁呢度呢，就同頭先我哋每一層嘅花瓣一樣啦，都係調整翻佢哋嘅闊度，將每一條嘅腳啦都係平均咁分翻開，咁唔好將佢哋搭埋一齊啦。然後就開始可以調整翻佢嘅弧度噶啦。咁我哋可以輕輕咁樣用我哋嘅手指嘅弧度啦，去將佢哋屈一屈，咁就會自然好多嘅。咁呢一層呢，一共就都係需要5塊嘅花瓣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開始準備花心嘅部分啦。
咁取出一條頭先我哋用剩嘅扭扭棒啦，咁同埋呢喺我哋材料包裏面攞出10條嘅花心，將花心對接勾喺我哋扭扭棒屈出嚟嘅嗰個弧度嗰度，嗰個彎位嗰度啦。咁將扭扭棒啦同個花心呢，就我哋扭埋一齊啦。咁我會建議翻啦，就將我哋頭先個短邊嘅嗰個扭扭棒腳呢，咁向上扭一扭，將佢黐翻實，咁令到我哋個花蕊個部分呢，咁就會短促一些，就會可愛好多噶啦。好，跟住落嚟我哋就開始組裝啦。喺翻我哋材料包嗰度啦，就拎翻我哋嗰支嘅花藝嘅鐵枝出嚟啦。咁就逐層咁黐，用溶膠或者其他唔同嘅膠水啦，咁將佢黐埋就可以噶啦。咁首先啦，將膠啦打喺嗰個嘅花心上面啦，然後呢就再將我哋嘅花藝鐵枝就黐上去。